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阿峰，今日介紹啲產品俾本書們睇下，呢啲先嘅，好多款啊！第一位係呢個最新款嘅，有兩個色，有一個綠色，有一個黑色。佢後面呢個有磁吸嘅，呢個有磁吸，仲有呢個可以有個夾，可以夾嗰個包包啊、夾衫啊、夾皮帶都可以。仲有呢個頭可以屈嘅，佢呢個有感應開關，佢呢個有感應開關，呢個開關呢個感應。好，我開個感應開關上去睇下個 UV 都可以感應。而家感應啦，白色都可以感應，你睇，黃色都可以感應，紅色都可以感應，佢四個色咩色都可以感應。好，我撳到一下熄咗感應開關，而家呢個係冇感應啊。第一檔係白光，第二檔係黃色光，第三檔係紅色光，第四檔係 UV。咁呢啲 UV 可以照嗰啲標啊，照嗰啲標啊，照嗰啲錢啊，嗰啲染嗰啲抽都可以，仲有嗰啲煙啊，嗰啲酒都可以用 UV 照。佢兩個色，價錢係一套，價錢係50蚊一套，一套價錢50蚊。好，下一位係呢支電筒，呢支係嗰啲便利嗰啲露營燈，可以放個包包啊都好方便。佢後面有磁吸，呢度有磁吸。呢度充電口喺呢度，呢度充電口，呢個充電口獅頭，佢前面有3個燈珠，側邊呢度有嗰啲紅色、白色同綠色、藍色都有。我開燈上嚟睇下，第一個係白色光，佢流明可以有5000流明，呢個流明有5000，仲有一個第二檔係暗啲。第二檔係暗啲，第三檔係再暗啲，第四檔係閃。好，仲有側邊呢啲燈，我開燈上去睇下。佢第一檔係紅色光，第二檔係橙色，第三檔係綠色，第四檔係嗰啲藍色。好，佢呢個仲有電量顯示，扁扁，佢唔會咁睇。呢個一套係90蚊一套，一套係90蚊。好，下一位係電筒。呢個電筒呢個頭可以屈落，可以屈嘅。呢個係圓嘅，呢個係近嘅。佢呢個多咗一個係電量顯示，佢後面有磁吸，佢呢個可以夾皮帶，佢入邊嗰啲電池可以拆出嚟換21700電。呢度有充電口喺呢度，充電口。好，我開燈上嚟睇下，開前面呢個燈，光度好高。第二檔暗啲，第三檔仲暗啲，4個檔，仲有呢個係近日燈，佢呢個流明有3000流明，有前邊呢個燈嗰啲流明有3000流明，呢個係近啲 COB 燈，一樣3個檔。一套係咁樣上，呢個一套係80蚊，一套係80蚊。
佢同之前嗰啲唔一樣，之前嗰啲有嗰個 UV，而家呢個係多咗一個嗰個顯示燈，多咗顯示燈。好，下一位係頭燈，呢個頭燈，呢個頭燈可以拆出嚟，咁樣可以拆出嚟。後面呢度有磁吸，呢個有磁吸，嗰個頭可以屈嘅，咁樣可以屈啦。佢呢個有感應，佢呢個有感應，呢個係感應開關，呢個係開關，佢呢個冇感應，呢個係感應。我開燈上嚟，而家係感應啦，好，我熄咗，重新嚟，呢個係冇感應，我開燈上嚟，第一檔係光啲，呢個流明係1000流明，流明係咧1000流明，第二檔係暗啲。第三檔係近白色光，第二檔係暗啲，第四檔係紅色線，紅色燈，仲有一個紅色線。好，咁呢個可以裝上去，一套係45蚊。好，係一個係呢個，呢啲係細個嘅露營燈，嗰啲背包燈都可以。仲有呢個有可以鎖支架，仲有可以夾嗰啲頭帶啊，有配一條頭帶去裝頭上面啊，當頭燈用。仲有咁樣可以當嗰啲露營燈啊，細個。我開燈上嚟睇下，呢個燈係前面嗰個燈，呢個流明係1000流明，第二檔係暗啲，第三檔係盲閃。好，開呢個 COB 燈。呢個係 COB 燈，呢個 COB 燈係近，但係光度好光。第二檔係暗啲，第三檔係紅色燈，紅色嘅，仲有一個紅色線。好，我開咗呢個啊，呢個係近嘅，第二檔暗啲，紅色線。仲有呢個有兩個燈，呢個兩個燈係近嗰啲燈，仲有電量顯示。好，呢兩個價錢係一樣45蚊一個，45蚊。好，下一位呢支電筒，呢啲電筒可以拉上嚟，可以當嗰啲露營燈啊，露營燈。咁樣，咁樣去當露營燈，暗啲，仲有黃色線。好，前面呢個可以前面嗰個燈上嚟，呢個燈係射得遠嘅，仲有可以近，咁樣可以調。呢個流明係2000流明。呢個價錢一套係90蚊一套，90蚊一套。好，第一個係呢啲 UV 電筒，咁多全部都係，呢啲全部都係 UV 電筒嗰啲用途好廣，就是好多用處，好廣，就是它。UV 的，它可以拿來照那個照嗰啲灶啊，照嗰啲煙啊，仲有照嗰啲肉食同嗰啲照嗰啲屋企嗰啲有時嗰啲貓啊，嗰啲貓佢上嗰度嗰啲毛，仲有可以睇到出嚟。我可以攞兩張紙睇下。你睇呢度有啲圓公仔。我攞一張生嘅，你睇到出嚟一點一點呢啲，呢張係生嘅，呢張你睇，呢張係唔會，你睇可以睇得出嚟，呢啲睇得，呢啲嗬，呢張係放喺呢度有1-2個鐘啦，呢張係暗攞出嚟，你睇可以睇得出嚟，有啲圓公仔啊。
就是这种看起来就是比较有脏东西在上面的，用就不能用，就是说要扔掉了，就是那个肉眼看不到的。你睇，好，呢、個電呢、個係最強嘅嗰啲 UV 燈，佢嗰個可以，仲有可以照嗰啲酒店嗰啲廁所嗰啲那個馬桶，有時候看有那個髒的東西，可以照就知道了，你照一下就知道了，看得出來的。呢啲係365嗰個波動，佢呢個仲有電量顯示，呢個係電量，呢個係最強嗰檔，最強嗰支，好，熄咗燈。呢個價錢一套係300蚊一套。好，下一個係嗰啲都係 UV 燈，佢呢個係光度冇呢隻強，佢光度冇呢隻強，我開燈上嚟睇下，光度冇呢隻強，但係呢隻價錢平，呢隻價錢係130蚊一套。呢隻光度強最強係呢隻，呢隻係300蚊一套，呢隻係130蚊一套，價錢唔一樣。好 ，UV 電筒仲有好多，而家係好多呢啲全部都係。到時馮先生可以過嚟睇下，要咩款式都有。好，今日呢條片係講到呢度，好。拜拜。拜拜。